其他 Mirror 嘅交流係你覺得都深刻或者有感動嘅 moment 可以分享下？我好記得都係呢個場嘅，咁就係上年我唔記得，即係 Magical 嗰次啦。咁我都有講過，就係我好感動，就係即係始終大家都知道唱歌對我嚟講都係長期個感覺都係好似好大個包袱，即係我會好努力去做呢件事情，但係又會覺得自己未必好叻做呢件事情，但係我又知道我好需要做，即係我需要做嘢。即係有時候講，即使係咁，我哋都會開演唱會，我哋都會唱團歌。即使就算我唱團歌嘅部分，我都唔可以差，亦都唔可以令到大家尷尬。我自己演唱會嘅 solo 部分，我都希望大家會 enjoy 到嗰個 piece。咁所以唱歌對嚟講，不嬲都係好大嘅一件事。咁我記得有一個 moment 就係 Magical 嗰陣時，就係咁個 show 對我嚟講都好難，因為其他都唱得好好啦。咁跟住之後，我記得有一次我唱完一句阿 J 個大海旋嘅時候，嗰句嘅時候，係啊，應該有啲朋友都喺度，跟住就大家都一齊拍手掌，跟住就好 warm 啊！呢個地球啲人咁，就即刻拍多一次手掌，我哋拍多一次手掌俾 Stanley。多謝。係真係好感動嘅嗰次，係就我哋全部都撐你啊！講真 ，Mirror 全部12個我哋都撐嘅。咁但係講到撐咧，所以去到呢一刻就冇理由係好似 Fresh 咁用文字交代啦。有冇啲説話都想真係兜口兜面同我哋講咧？又一年一定開場白就真係好多謝大家繼續出現喺度啦。因為我覺得到而家大家都仲會出席fans meet， 即係真係大家真係屋企人嘅屋企人。咁所以好多謝你哋，無論如何，無論點樣，你哋都會好支持我哋12個。呢個係我哋好多謝。我亦都好珍惜每一次同 fans meet 見到大家嘅機會，因為我唔知道仲有幾多次啦。咁但係我都會好開心可以見到你哋每一個出現，所以好多謝你哋仲喺度，多謝你哋。